咁咧，今日喺呢個世界盃啦，尾二呢場啦，法國對英國啦，今日再一次好深刻咁樣學到相同嘅功課從另外一個角度咁樣。咁呢個10號嘅球員啦，係法國一個好出名嘅球員嚟嘅。咁佢技術咧就係我可以講話最好噶啦，即係佢喺呢個世界盃咧射入10球，比起美斯咧射入8球咧更加多嘅。咁佢係法國嘅。咁今日咧上半場咧就法國咧就係零雞蛋，英國咧就射入4球啊！哇，係咪震驚啊？4球4-0咁但係我哋學到個功課咧就係唔好放棄，努力咁樣呢個態度，再接再厲。咁下半場咧，法國咧，特別係呢個球員咧，十號咧就冇放棄，用一個好好嘅態度，繼續努力，咁又射入4球。咁本來係4-4嘅，咁但係英國咧有一個罰球俾佢，同埋完場之前佢再射入多球，咁即係6-4，始終都係英國贏。咁但係我哋話，其實最重要唔係贏輸啊嘛。咁我一路都係繼續呢個嘅禱告，繼續呢個心，個心裏邊咧一路都係講呢啲天父俾我嘅教導係一個遊戲嚟嘅啫。不過最緊要盡力，嗰個品格最重要，唔係贏輸嘅問題。學習吸收到上帝俾我哋嘅品格。咁呢個球員咧10號咧就發揮到出嚟喺佢身上面睇到。咁咧最後都係輸唔似美斯咧最後嗰6分鐘咧係贏翻，反敗為勝。但係佢咧最後都係輸咗但係咧雖敗猶榮，嗰個榮喺邊度咧？嗰個榮耀喺邊度咧？個榮耀咪就係天父嘅形象咯，天父嘅生命喺我哋裏邊正確嘅態度我哋保持住唔好氣餒屢敗屢戰，再接再厲，保持住正確嘅態度。上帝呼召我哋咧唔係話要贏輸，上帝呼召我哋要忠心忠心保持住一個正確嘅態度喺神面前。神係咁樣要求我哋無論有幾多俾咗我哋咧，我哋就做幾多，做到幾多就幾多，正確嘅嘢繼續做咁樣。咁又學到呢個功課啦。咁佢嘅態度好好，輸咗咧都係一路去同對手每一個球員握手同埋睇到佢咧每次佢4-0嘅時候，上半場咧會俾人射入1球咧，佢都冷靜嘅同埋喺佢嘅面容上睇到咧係好似心裏邊諗 OK，that's OK 我繼續努力咁樣，冷靜嘅沉着嘅同埋係唔氣餒嘅咁樣。咁呢個係我哋值得我哋學習嘅，咁好重要嘅。咁特別咧係呢幾日咧一路啲消息美國同呢個伊朗打仗又激烈翻咁咁好多人咧就淨係留意美國最後會贏定係伊朗會贏咧咁同一個問題，贏輸唔係最重要嘅問題。無論你係企喺伊朗嗰邊，或者企喺美國嗰邊，或者兩邊你都唔爭咁樣你淨係想世界和平啫。
同樣就係天父俾我哋一個教導，天父嘅教導咧，即係我哋要保持住，唔係話邊個國家贏邊個國家輸嘅問題。我哋祈求咧神嘅國降臨，即係上帝1000年和平嘅國降臨，1000年嘅審判將綿羊山羊分開，將正邪分開，將愛善良同埋愛暴力嘅人咧，好清楚嘅慢慢分開。但係喺嗰1000年裏邊咧，係有耶穌，有耶穌嘅門徒咧，係牧養管理呢個世界嘅。我哋希望呢1000年能夠降臨，再經過大考之後，導致新天新地，真係一個神嘅國完全降臨嘅世界。因為啟示錄係咁講噶嘛，咁我哋希望能夠快啲降臨。咁即係呢個係我哋人類嘅希望。咁所以心裏邊咧係記住耶穌嘅說話，要禱告唔係邊個國家贏邊個國家輸嘅問題，係非常希望人係能夠敬畏上帝。上帝係真嘅，全能主係真嘅，佢要人係和平，彼此尊重和平嘅生活咁樣我哋希望呢樣嘢能夠發生，希望上帝嘅管理上帝嘅政府咧能夠降臨喺每一方面希望神嘅旨意成就喺地上邊，係得嘅，係有希望嘅因為我哋講有邊個能夠係抗拒天父上帝嘅旨意咧？佢叫呢度有暴風就暴風，嗰度有暴雨就暴雨。呢度行雷閃電就行雷閃電。就算聽日應該係打最後一場嘅世界盃喺紐約但係話加拿大啲山火吹晒過嚟，哇，好似燒炭咁喎，成個紐約成個係東北部而家好似燒炭咁樣，真係危險嘅程度，打唔打到噶咁咁今日咧又落係大雨雷電咁樣咁聽日得唔得噶？咁唔知道，喺神嘅手裏面，神嘅旨意成就唔係贏輸嘅問題，唔係面子嘅問題。希望呢個世界走向和平咁樣最重要係咁樣咁加上即係一樣好傷心好悲慘嘅事咧，喺重慶嗰度發生係咪？因為落好多雨咁樣咧，最後咧就山泥傾瀉，好大嘅石頭喺山上邊係一路碌落嚟咧，咁就好高層嘅民居都冚住晒，咁即係佢哋講嘅消息咧，就係有10個8個人死咗但係咧有30-40個人咧仍然係失蹤咁樣。咁係我哋知道係好多嘢都喺天父嘅手裏邊天父亦都會係容許一啲災難性嘅嘢發生嘅。自古以嚟都係咁樣喺所有民族都經歷無論係以色列或者係伊朗或者係美國或者係中國其他嘅國家咧，都經歷好多個災難有啲係人為嘅但係我哋都會有啲嘢咧我哋知道有啲係人為嘅但係其實某一個意義咧都避無可避因為人嘅無知人嘅冇責任人嘅醜惡人嘅自大有啲咧係人冇辦法去避免嘅，係可以講話係上帝嘅命定係要發生咁樣發生。咁我哋仍然係保持一個嘅禱告心裏邊一個正確嘅態度救主耶穌教我哋天父我哋希望
你嘅旨意成就，希望你和平嘅國係降臨，希望更多人係敬畏你、認識你，係照住你嘅命令去和平嘅生活，要放棄一切嘅強暴、一切嘅暴力咁樣。咁知道天父你容許好多呢啲天災人禍發生咧，都係引導歷史走緊呢個方向。會發生喺任何人身上，但係最重要咧，耶穌話我哋一定要悔改。咁心裏邊祈求天父最重要、最重要，求你引導我自己啦，我哋嘅親人啦，我哋嘅朋友啦，同埋世界上係可以講話有得救嘅人啊，冇錯，有啲真係死不悔改，好似聖經講，耶穌講，好多人嘅錯誤都可以赦免，但係褻瀆侮辱聖靈嘅係冇得赦免嘅。亦都好似約翰講，有一啲嘅死罪啊，真係死罪咧，我哋唔能夠為佢再求情噶啦，咁樣。咁但係好多我哋相信係有得救嘅，可以悔改嘅，求天父拯救我哋呢班人，令到我哋有一個痛悔嘅心，悔改過嚟。唔係因為驚災難或者我哋悔改嘅人願意悔改嘅人都會喺呢啲山泥傾瀉裏邊咧係死亡。但係求天父憐憫俾我哋喺你裏邊有深深嘅平安憐憫就係哈巴谷書祈禱，你發怒嘅時候以憐憫為念，希望天父你發嬲嘅時候，你嘅憤怒你對人嘅罪孽人做嘅滿手鮮血嘅罪孽發嬲嘅時候咧，求你係帶有憐憫，你發怒嘅時候以憐憫為念，減輕我哋嘅痛苦令到我哋身體靈魂係少痛苦悔改嘅人能夠喺我哋眯埋眼之後，就好似拉撒路一樣，去到你嘅懷抱，係得到平安咁樣深深咁樣禱告。最後咧，留意到一個新聞，加州咧某個地方咧公共圖書館咧，話係咁樣咧，就有兩棵花咧，又叫做屍體花即係死屍嘅屍體花，好少開花嘅。佢話6年先開一次花，而且開花咧係1、2日，好短時間咁而兩棵係花一齊開，咁係好個機會率好細嘅。咁吸引咗好多人去聞啦。呢個係屍體花，即係好臭嘅，好似垃圾桶咁臭，好似一啲死屍、動物死屍咁臭嘅。咁係基本上係吸引嗰啲食肉蟲嗰啲嚟食咧，咁樣去傳播花粉嘅。咁係好特別、好奇。咁當然如果話好似一個象徵咧，就唔係一個幾好嘅象徵啦。屍體花咁難開花而且兩棵一齊開花咧，機會率好低咧。咁屍體係代表死亡死亡喺加州嗰度有呢一個咁樣嘅有符號意義嘅事件發生。咁我心裏邊諗起上嚟咧，就係係一個天父上帝可以講話你哋要悔改啦。你哋冇生命，好似責備責罵呢一個
嘅老底嘉教會，你以為你哋好有生命啊？其實你哋冇生命嘅，你哋係死屍嚟嘅。你以為你好有錢好富足啊？其實啊，你喺我嘅眼前咧就係窮啊，窮過乞衣啊咁樣。你以為你哋隻眼睛好明亮啊？其實你喺我面前咧，你係盲眼嘅，睇唔到真相嘅咁。對於我哋好似係一個警告啊！你話你哋係好有人性啊，好有生命，你嘅生命好美麗啊，好聰明，好智慧啊。其實你哋好蠢嘅，你哋係死緊㗎，你係死屍嚟嘅，你係冇咗神嘅生命，冇咗永恆嘅生命，冇咗善良嘅生命，冇咗公義嘅生命，係一個警告啊！啊，係一個對我哋係一個警告啊！喺美國嘅加州嗰度發生一件咁嘅事，我留意到啊，所以啊。天父，我知道你可以有好多個途徑同人講說話嘅。呢次你咁樣喺呢個角落同我一個小人物講說話，我收到。我哋係要認真嘅生活去悔改。唔係贏輸嘅問題，唔係賺錢多賺錢少嘅問題。唔係話好健康啊，冇病啊，或者有病嘅問題。唔係話好多人羨慕我或者係。好多人係踩我啊、笑我啊，呢個問題最重要係你想我哋點生活咧？我而家嘅行為、我嘅生活、我嘅心態喺你面前，天父你覺得點咧？咁樣如果能夠聽到你講話，呢個心態就啱啦。呢個態度就好啦，保持呢個態度。咁我哋無論幾艱難，保持落去唔係贏輸嘅問題。就算係有時跌倒，即係做得唔好咧，再嚟，屢敗屢戰，再接再厲啊！咁屢敗屢戰，再接再厲啊！保持住天父，我想你充滿我想你嘅道理充滿我，請你嘅教訓充滿我，你嘅說話充滿我，你嘅感動充滿我你嘅感動你嘅教訓充滿我你嘅吩咐，你嘅命令充滿我。亦都俾我力量，能夠係掌握住你就好似你同我講話嗰個好似打足球咧，最重要你攞住個波唔好俾人搶走啊！但係個波咧其實係你嚟嘅，最重要係保守住天父喺我哋心裏邊，神嘅兒子喺我哋心裏邊你嘅聖靈喺我哋心裏邊你嘅教訓喺我哋心裏邊，你嘅感動喺我哋心裏邊。最重要保持住呢樣嘢點樣先至射入球就係將我哋完全係傾到完全將自己掟入去個龍門你就係個龍門完全將自己瞓身嘅去依靠你，完全嘅信任你，依靠你，將自己交喺你嘅手裏邊。但願你嘅旨意成就，你嘅計劃成就因為你決定嘅嘢係最好嘅。你選擇嘅嘢係最好嘅因為你嘅旨意咧就係要拯救我哋嘅靈魂嘅，你嘅旨意咧就係要我哋係真係認識你嘅，你嘅旨意叫我哋同你嘅關係越嚟越好，越嚟越好，越嚟越好。你嘅旨意係叫我哋越嚟越光明越嚟越光明，越嚟越有係可以講話有聖靈充滿我哋有你嘅真理充滿我哋，你嘅旨意咧係叫我哋，如果係一棵樹嘅話咧，係栽種喺溪水嘅旁邊，你就係溪水啦，你嘅教訓就係溪水啦，你嘅聖經就係溪水啦，你嘅聖靈感動就係溪水啦，你嘅命令就係溪水啦，我哋要成日喺你嘅旁邊，我哋嘅根咧會生入呢啲嘅溪水，一路都唔會乾竭嘅，一路都能夠結果子，有好嘅生命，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有聖靈美麗嘅果子我哋嘅葉咧都係綠嘅有健康嘅靈性。多謝天父嘅恩典，但願你嘅旨意成就喺所有我哋呢啲仍然係有得救嘅人身上無論我哋親戚朋友世界上所有願意謙卑落嚟去尋求嘅你嘅人嘅身上，但願你嘅旨意成就。